大家好，歡迎嚟到全康養生屋呢個頻道，我係 Cindy。今日咧就再接上次講開嘅人體經絡穴位啦。上次講就督脈同埋任脈啊，今日我想講嗰呢個督脈。督脈咧就有個督脈咧係陽脈之海，咁佢係我哋咧，佢有個大椎穴啦。嗱，呢個叫大椎穴，佢就喺正我哋個頸椎第七節突起。捏落去嗰個位就係大椎穴啦。咁佢如果大椎穴即係有問題嘅話咧，嗰個人咧就會好怕凍啊，同埋手腳冰冷嘅。咁佢大椎穴嘅陽氣唔夠咧，佢有啲人就會咁。最明顯嘅點樣睇咧，就係睇到呢個富貴包啦。大椎穴裏邊有一個富貴包，咁咧佢就有一個水牛肩啦，俗稱嘅水牛肩同埋係烏龜頭。呢個就大椎穴最典型嘅，即係經常好多人都有㗎呢啲。點解咧？因為好多朋友即係好似我啲客戶嘅經驗咧，就係長時間冇做運動啦，喺冷氣底下工作啦，或者係固定一個位置，即係譬如佢係電腦嘅，或者長期耷低頭做嘢嘅，咁佢就會咧形成一個富貴包㗎啦。佢因為咧就係受到寒濕風邪咧。呢個穴位佢就好容易有富貴包，所以嚴重嘅問題咧會引起咩事咧？就係頸椎嚴重會引起頸椎嘅問題嘅。頸椎嘅問題咧，佢會點咧？令到我哋咧就頭痛、頭暈、惡心、嘔吐、心悸、胸悶、失眠、健忘同埋腰酸背痛，甚至咧會手嗰個膊頭啊麻木啊冇力啊，即係腳咧個手指都麻埋嘅喎。咁上肢咧酸痛喎。所以咧，有啲咧會牽涉到咧咽喉不適、後背長酸脹，仲有失眠健忘。好多我有啲客戶嘅體驗咧，就係話佢會成個頸椎呢度咧就會好痛，痛到咧係佢瞓唔到覺啦，要食止痛藥啦。佢又要即係佢嗰個頸椎會影響到佢耷低頭咧，佢好唔舒服，成個人都好唔舒服嘅。咁有啲人咧就手腳麻晒，呢個膊頭咧緊晒，好麻硬晒，摸落去即係幫佢推，即係幫佢咧捏下嘅時候咧，佢啲膊頭咧硬邦邦嘅，所以嚴重嘅時候咧就會引起嗰個失禁嘅，即係如果最嬲尾你唔好處理得好咧，佢就會失禁嘅。咁失禁係即係好麻煩㗎，係咪啦？自己失禁你點樣麻煩啊？即係突然之間唔能夠處理自己嘅大小便係咪好危險嘅？依家咧我哋公司咧就可以即係出咗一隻咧就叫做呢個叫做咧係型號咧係 W3111T， 佢嘅保健儀啊，佢就可以咧針對我哋嘅大椎穴嗱，呢度咧呢度開同關啦，跟住咧就可以呢個係弱檔同埋呢個強檔，佢兩個調節嘅。咁一般咧都頸椎咧一般都係用弱檔嚟照嘅。嗱，佢就可以咁樣啦，坐喺呢度咧就咁樣對住咁樣嚟照，大概每日早晚咧要求就照半個鐘嘅，早晚半個鐘。你如果有條件咧，即係你有時間啊，有啲退休人士啊，咪照可以早晚1個鐘咯，咁樣照。佢會照咗之後，我啲客戶嘅經驗咧，照咗之後咧，佢嗰個大椎穴咧慢慢咧就收細。同埋咧，佢頸椎有啲人頸椎痛嘅話，佢照得時間長嘅咧，佢就會慢慢咧冇咁痛嘅，佢舒緩咗呢度嘅，就係我啲客人嗰個經驗嚟嘅。所以咧我就喺呢度咧就希望咧大家除咗用呢個燈之外咧，就又可以用呢個彎彎機啦。呢個彎彎機咧就趴喺度照咧，即係趴喺度照呢個膊頭呢個位。同埋照埋咧，我哋後枕呢兩個啊，呢兩個穴位又好重要。佢叫風池穴啊，風池穴咧就係針對我哋嘅頭痛啊。咁咧嗱，呢度有啲示意圖咧，就可以咁啦啊，又可以反轉照，又可以咩方位，你邊度唔舒服就按照邊度方位去照就可以噶啦。所以咧，但係即係仲有咧，就食嘢咧要注意咯，即係有啲太過。即係譬如啲凍啊、生冷嘅嘢就唔好食咁多，特別依家好多好中意飲凍嘢啊，啲冰凍嘅嘢好傷我哋身體。即係飲冰凍嘢等於係慢性自殺啊，明唔明啊？好多人
即係咁嘅問題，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就注意食嘢嘅時候要小心啲咯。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吓，好啦，下次再講，拜拜。